歡迎嚟到蠔油天地。今個復活節，我哋嚟到廣州食下玩下，唔好講咁多住啦，我哋即刻入去 check in 啦 ，Let's go！ 呢度有個浴缸，有2張床，一張書台。哇！呢度啲景色好靚啊！我哋而家嚟到陸運小區啦，試下咯，試下咯。食咗好似9千。好舊式嘅服裝店，謝謝。呢個熱狗幾好食㗎，呢個係澳芝士 pancake。我哋發現呢間國門的麵包師好得意喎。我而家就嚟到食雞專門店啦！呢個係迷你版蒸水蛋，再嚟一份山楂梅汁豬扒，仲有蓮子鳳尾蝦、鮑汁伊麵、大燒雞啊！剪完之後就係咁㗎啦。我就唔知道咧，點解我自己淨係食到個皮嘅啫，不過其他人就應該可以食到真正嘅肉啦。好，我講嘅食評就完啦。呢度仲有機打㗎。我哋食完飯之後就嚟到廣州塔啦。嚟到第2日啦，我哋嚟到永慶坊，呢度係 AAAA 嘅國家級旅遊景點嚟㗎，被人稱為最靚嘅老街。而家呢度已經活化咗成一個文創區嚟㗎啦。呢度可以搭船去遊覽荔枝灣嘅。呢間2層嘅紅磚屋都係文物嚟㗎。呢度就係李小龍祖居啊！佢應該喺度捉棋嘅。李小龍就係用呢個嚟練功夫啦。你哋覺得李小龍係咪好勁呢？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佢又識功夫，又識跳舞，又識寫書。哇！我哋不如去睇下一樣嘢啦。Let's go！ 行得攰可以入嚟食呢間糖水鋪㗎。哇！個餐牌都差唔多同我一樣高啊！紅豆沙、芝麻糊，仲有雙皮奶。我而家試食啦，好食喎！呢條呢就係叫疊月橋，都可以稱為月亮橋㗎。不過日光日霸就冇月亮啦，夜晚先嚟睇啦。我哋嚟打邊爐啦！哇，你睇下配料幾豐富。哦，我哋去咗古代啊！呢度係蓮香樓嘅廣州總店。2樣。呢間係陶陶居嘅酒樓，有大約100
240幾年嘅歷史㗎，而家佢發展到喺香港都可以買佢嘅叮叮點心啊！第3日啦，我哋今日嚟到長隆動物世界，係國家級 AAAAA 嘅旅遊景點。哇，仲勁過尋日啊！尋日只係 AAAA 啫嘛，今日係5A 喎。既然係5A，我哋快啲入去啦 ！Let's go！ 天鵝咧？哦，原來喺嗰度。行，这里是恐龙有一小给他们，恐龙是一个时代的啊，但是恐龙呢已经灭绝而吸收的。现在白犀牛重达3.5吨重。哇！呢度有隻翼龍啊！哇！呢度有隻甲龍啊！呢條龍都係侏羅紀公園出現過㗎，係好狡猾㗎。呢隻係大食蟻獸，會食好多蟻㗎。係啊。呢個區域可以零距離接觸鸚鵡。我哋嚟睇全球唯一嘅熊貓三胞胎。喂，總共有幾多隻先？呢個親仔佢啲屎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廣東省博物館，呢度係國家1級嘅博物館嚟㗎。佢個外形好似一個寶箱咁樣㗎。哇，咁宏偉，我哋快啲入去睇下啦！呢度好宏偉啊！嚟到廣州，咁梗係唔少得要飲茶啦。我就嚟到呢間廣州酒家，我哋試下啲嘢食先。呢個叉燒包，呢個紅棗糕，呢個牛肉球，呢個係燒賣，呢個係鳳爪，呢個係甜薄餐。唔講咁多啦，我食嘢先啦。我試埋蘿蔔糕先。哇，你哋睇下，係長方形㗎。最後，我哋嚟到廣州嘅北京路步行街，呢度好多間商鋪。今次嘅廣州之旅，我食咗好多美食，同埋去咗好多景點，我都推介大家嚟廣州玩一玩㗎。咁今條片差唔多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